各位朋友，又係我紅色為食貓嘅時間咯喎！今日我同大家做一個大家都中意食嘅點心，就係馬蹄糕啦。做呢個甜品呢，一啲都唔困難，係十分之簡單。今日我用呢個糕盤嚟做，大約係2公升容量，做出嚟係有64小件嘅馬蹄糕。材料啦，首先有馬蹄粉啦，1盒250克，冰糖375克。新鮮馬蹄切碎咗嘅150克，水分1500個 ml， 分咗2份，750個 ml 咧就愛嚟加咗馬蹄粉落去，就變成馬蹄粉嘅粉漿。另外一份750個 ml 咧就愛嚟擺啲冰糖落去，變咗糖水漿。而家我哋開始做啦。首先將250 ml 嘅馬蹄粉倒晒落去啲水嗰度，然後冚住個蓋，打佢大概係2分鐘到。我哋將啲冰糖擺晒落個煲嗰度。然後將750個 ml 水倒落去，拎去加熱，變成糖水。冰糖已經溶晒啦。咁我哋趁佢水滾嗰陣時候呢，我哋首先呢落大概100左右嘅漿落去先。然後就攪勻佢，約1分鐘，熄火，將所有粉漿慢慢倒入個煲裏邊，攪勻佢。如果係用手嘅，大概攪5分鐘；如果用手提攪拌機嘅呢，大概係2分鐘就可以㗎啦。我哋加埋啲馬蹄落去。攪勻佢。而家我哋可以將啲半生熟粉漿慢慢咁倒入糕盤裏邊。由於我哋係半生熟，唔係全熟，所以係好容易處理。跟住我哋蒸45分鐘，直至佢透明為止。45分鐘，我哋睇睇。全部都透明嘅，應該熟㗎啦。我俾大家近鏡睇一睇，全部都係透明嘅，所以個糕就應該熟㗎啦。大概3個鐘頭到啦，就應該差唔多凍晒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切開一件件，食嗰陣時候呢，可以凍食又得。大家覺得如果係熱食嘅，就不妨煎翻香佢就可以㗎啦。